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係最有效嘅禱告。阿門嚇！我哋個個都好想話，我點樣禱告神就會聽，係咪啊？因為我哋最介意基督徒個最留意、最需要、想要嘅就係我個禱告，神一定會聽。係啦，上嚟睇下一節經文，歷代志下7章14到15節，係咁講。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尋求我的面，轉離他們的惡行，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他們的罪，醫治他們的地。我必睜眼看，側耳聽，在此處所獻的禱告。呢段禱告大家都好熟悉嘅，就係所羅門王去建完聖殿之後，去將呢個殿獻俾神。跟住當晚，神就向佢顯現，神就咁樣同所羅門咁講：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尋求我的面，轉離他們的惡行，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他們的罪，醫治他們的地。我必睜眼看，側耳聽，在此處的禱告。好多時候，當我哋讀到呢度嘅時候，我哋都係只係將呢段經文當住係神向以色列嘅成個民族一個整體嚟講嘅説話。所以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睇到喺一啲復興基督徒嘅復興聚會上邊，嗰啲牧者通常都會點帶領全會眾一齊嚟向神悔改，或者甚至話我哋代表我哋個國家神啊，我哋嚟悔改。我哋以為好似話，當我哋帶領全會眾做咗呢個禱告之後，或者話我哋代表成個美國，我哋嚟向你認罪悔改，我哋以為咁樣我哋認罪悔改之後，神就會聽啦。因為聖經正話唔係咁講咩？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嘅時候，就會聽啦嘛。所以好多牧者就以為，當我哋帶領全體一齊禱告之後，復興就會臨到啦，係咪啊？所以呢段經文係復興聚會一定唔會缺少嘅經文。但係我哋有幾多人，多少人會用呢段經文嚟咁樣嚟為自己禱告呢？我哋只係將呢個經文放喺為別人、為國家一個好宏偉、好宏大個事件上邊，我為你哋代表全部人嚟認罪悔改。其實神呢度係對我哋每一個人講，係對你、對你、對我所講嘅，讓我哋忘記咗讓我為咗國家嚟啊！喺度神啊，我哋認罪悔改，讓我哋忘記呢樣。因為聖經點講啊？佢話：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誰是稱為我名下的子民？你同我信咗佢嘅人。我哋代表嗰啲未信過人嚟認罪悔改有咩用呢？佢哋都未信主，佢哋都唔認識神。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將神好多時候聖經裏邊所啲個經文、聖經嘅神嘅教導變成好神化咗、好宗教化。我哋以為一講完呢句説話之後，神個悔改，我哋一悔改完之後，神個復興就會臨到啦。我哋以為好似好簡單。好多時候我哋將聖經好多經文當成一個好似嗰啲講得唔好聽啲嘅，好似我哋嗰啲咒語咁啊、念經咁啊，講完嘢之後，講完一段之後，聖靈就嚟啦，神就嚟啦。我哋將啲經文當成好似係一種咁樣，一講完呢句經文，神就會做事咁樣。其實唔係啊，呢度係講你同我要咁樣去做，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讓我哋忘記咗別人先為你同我，若是謙卑禱告，係咪？你同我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好多時候我哋用嚟代表嗰啲未信嗰人，係咪？其實神係話：嘿，我係講緊你啊，我係講緊你啊，你唔好代表別人悔改，你顧好你自己先，你自己要悔改啊！你想復興嗎？你想復興嗎？我哋每一個人自己做好自己，我哋自己喺神嘅面前悔改。神唔係話你代表佢哋，叫其他人嚟悔，你代表嗰啲未信嘅人悔改嘅時候，當你代表其他人喺帶住1000個人信徒喺度，大家話主啊，我哋代表成個美國嚟悔改嘅時候，嗰班未信嘅人仍然呢個時候仍然活喺罪惡當中，佢哋仍然花天酒地活得好開心。但好多時候，當我哋做完咁嘅禱告之後，我哋自我感覺良好，今日真係好復興啊！但係神話，你個罪啊，你同我自己要。如果你想成個國家復興嗎？你同我先悔改，你同我先悔改，謙卑自己。
因為當我哋自己謙卑悔改，我哋自己被復興嘅時候，我哋生命改變咗之後，我哋就會出去向別人傳福音，帶領嗰啲未信嘅人信主。好多時候我哋基督徒好喜歡做呢啲好偉大嘅禱告，禱告完之後自我感覺良好之後，翻到屋企又坐喺度等幾時有下一個復興聚會啊？邊度有復興聚會我就追啦。但係咧坐喺度唔做耶穌所吩咐嘅，你們要去向萬民傳福音。咁樣復興點樣會臨到呢？復興點樣會臨到呢？你自我感覺良好，祈完禱之後翻屋企坐喺度坐到等到下個禮拜再嚟。嗰一個禮拜成個禮拜嘅時間，你冇去向人傳福音，你冇為呢個國家禱告，冇為別人禱告，你冇服侍神，復興點會臨到呢？但好多基督徒就將呢啲經文當成好似一啲咒語、一啲念經。好多基督徒其實我哋真係念經㗎，我哋，因為我哋以為講完之後，帶領大家一齊阿門之後，神就會做嘢啦。No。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讓我哋先謙卑自己，由自己嚟做好，謙卑自己，係咪啊？謙卑自己，好多時候我哋唔禱告，唔係因為我哋唔知道禱告個重要性。我哋基督徒個個都知道禱告好重要，我哋聽咗好多人分享，禱告神係會聽嘅，禱告帶嚟好多神蹟奇事㗎。但係好多時候我哋都話：哎呀冇時間禱告啊！哎呀牧師啊好攰啊！好多藉口俾自己話冇時間禱告。點解咧？甚至乎我哋話：哎呀牧師，我一禱告我就冇嘢講，我就瞓着㗎，我就會分心啦。點解咧？係咪？好多時候因為唔係我哋唔知道禱告嘅重要性，係我哋覺得我唔需要禱告，因為我哋驕傲，我哋唔能夠謙卑自己，我哋覺得目前呢個時候我都冇咩需要神啦，所以好多時候我哋禱告會有冇嘢禱告啊？弟兄姊妹有冇禱告啊？冇嘢啦，冇嘢啦，幾好幾好，因為我哋覺得呢個時候我都幾好啦，我一切生命中所有嘅嘢我都能夠控制啦，喺我掌握之中幾好，所以我唔需要神，暫時唔需要神。呢啲事情我可以處理，我暫時唔需要神。我哋會同神有時一定嚟揾你，暫時將你擺喺個保險箱入邊，擺喺個鑲金嘅神台入邊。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將神，我哋嘅主耶穌當成偶像，擺喺個神台嗰度，閂住，暫時擺埋一邊。有需要先至嚟揾你，冇需要就唔需要。初一十五就嚟揾你。我哋基督徒嘅初一十五就係星期日、復活節、聖誕節、感恩節。我哋初一十五嘅時候就嚟揾神，平時冇嘢嘅時候就唔得閒啊。因為我哋唔能夠謙卑自己，認為我哋嘅生命、我哋嘅一切係需要神㗎。我哋覺得自己暫時一切都幾好。謙卑自己就係認識到自己需要神，無論你有幾多個才幹，你係幾咁能幹，無論你喺一間公司裏面做到 CEO， 你喺一間公司嘅董事，無論你自己有幾成功，如果冇咗神，呢一切都唔能夠成就。我哋要明白自己呢一樣嘢，無論我幾咁有成就，幾咁有聰明智慧，我銀行個零係有幾多個零頭，7、8個零頭。但我知道呢一切都係神嘅恩典。如果冇咗神嘅時候，呢一切都唔會臨到我身上。所以我時時刻刻都需要神。係咪？謙卑自己係認識到自己嘅一切嘅成就係神嘅恩典。所以我冇嘢禱告嗎？呢個暫時又冇需要禱告嗎？我嚟到神嘅面前仍然禱告。我嘅禱告會係什麼？係感恩。好多時候基督徒以為我暫時冇乜嘢問題，我就唔需要禱告。唔係啊，弟兄姊妹，我哋冇嘢要求神嘅時候，我哋就向去感恩。你個孩子如果唔需要向你攤大個手攞錢嘅時候，佢就唔嚟揾你嘅時候，你嘅心會點諗啊？呢個衰仔係咪啊？唔需要錢嘅時候都唔嚟揾我。好多時候我哋基督徒就係咁啦，冇嘢嘅時候唔嚟揾神。但係如果我哋活喺神嘅保守當中、神嘅恩典當中、神嘅祝福當中，當我哋冇需要嘅時候，我哋嚟到父神面前講：多謝你，我要認識你，我要多謝。謙卑自己就係好似羅馬書12章16節所講嘅：不要心高氣傲，倒要俯就卑微嘅人，不要自以為聰明。謙卑自己就係俯就卑微嘅人，唔好以為自己好了不起。好多時候呢個就係我哋講到嘅屬靈嘅驕傲。
好多時候，有時有啲基督徒當佢哋越係愛神，越係親近神嘅時候，讀經越多，禱告越多嘅時候，好多時候會睇到教會裏邊，你又唔讀經，奉獻聚會你又唔嚟聚會，琴晚小組又冇見到你，禱告會又唔參加，我哋開始會喺心裏邊，我哋口唔會講出嚟，但係心裏邊會覺得點解你哋班人咁㗎？唔似我咁樣樣。好多時候我哋會睇唔起嗰啲唔比我哋冇咁屬靈嘅人，我哋覺得哎呀，佢哋真係好冷淡啊！屬靈嘅驕傲，謙卑自己就係苦就卑微嘅人，知道弟兄姊妹跟唔上自己嘅步伐嘅時候，你踎低嚟拉佢一把，陪佢行，佢冇你走得咁快嘅時候，你就慢落嚟，走慢啲，拖住佢走得咁快，唔好一邊走一邊望喺度，呢班人咁慢㗎，咁慢㗎都唔似我咁樣。好多時候我哋要睇下我哋自己裏邊有冇呢個屬靈嘅驕傲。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禱告，把神將謙卑放喺禱告前邊，睇唔睇到弟兄姊妹？若是謙卑自己，佢唔係話若是禱告謙卑自己轉離自己嘅惡行，唔係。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即係話當我哋禱告之前，我哋要謙卑自己，我哋要謙卑自己。我哋睇下路加福音18章9到14節，耶穌咁樣講：耶穌向那些自以為義而藐視別人的人講了這比喻。有兩個人上聖殿去禱告，一個是法利賽人，一個是稅吏。法利賽人獨自站着，自言自語地禱告說：上帝啊，我感謝你，我不像別人勒索、不義、奸淫，也不像這個稅吏。我每週禁食2次，我所得的都獻上1/10。那稅吏遠遠地站着，連舉目望天也不敢，只捶着胸說：上帝啊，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我告訴你們，這人回家比那人倒算為義了。因為凡自高的必降為卑，凡自卑微的必降升為高。睇唔睇唔到呢個法利賽人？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呢啲好親近神、好屬靈嗰啲人。神啊，你睇下我係咪？係講咩啊？睇下我神睇唔睇到啊？我呢啲一切勒索不義奸淫嘅嘢，我一啲都唔做。你睇下我幾咁聖潔，我守住你啲律法啦。而且點啊？禁食人哋1次，我1個禮拜禁食2次。我犯得嘅，我一定1/10俾你。神啊，你睇下我做得幾好。跟住睇下我唔似佢啊，你睇下佢，我唔係佢咁噶。神啊，我應該得獎賞啩？開心。所以，但係呢個稅吏佢點講嚟到神嘅面前？佢話：神啊，我認識到我係一個罪人，去謙卑自己。神啊，我係一個罪人。神話我喜歡呢個稅吏，仲多過喜歡呢個自以為義嘅人。所以嚟到神面前嘅時候，我哋要謙卑自己。當我哋為別人個屬靈生命禱告嘅時候，當我哋覺得某某弟兄、某某姊妹或者教會裏面一大部分人嘅屬靈生命唔火熱嘅時候，我哋為佢禱告嘅時候，我哋要睇下我哋係用咩心態嚟為佢哋禱告。你用咩心態嚟為佢？神啊，呢班人真係唔愛主啊！神啊，你睇下佢哋，哎呀，神啊，復興佢哋啦！佢哋好冷淡啊！神啊，佢哋都唔愛主嘅，佢哋又唔咩？我哋係咪好多時候喺為佢哋禱告嘅時候，同時我哋都批評論斷佢哋，定佢哋嘅罪咗咧？神啊，你睇下呢班人，你睇下啊，又唔見到佢啦，又冷淡啦，又唔舉手，又唔乜嘢啦。神啊，佢哋真係冷淡啊！神，我為佢哋禱告，復興佢哋吧，係咪啊？自以為義啊，好似個細，我哋冇謙卑，我哋以為自己好偉大，為別人禱告，其實我哋帶住驕傲嚟為別人禱告，帶咗個比較嚟同人禱告，讓我哋謙卑自己。我哋話：神啊，我但願見到教會眾弟兄姊妹都一齊嚟同心嚟敬拜你，因為你係配得嘅。神啊，復興我們吧！神啊，教會裏邊仲有一班弟兄姊妹，佢哋唔能夠火熱，神啊，喺你生命當中動工吧！鼓勵佢哋吧，改變佢哋生命，祝福佢哋吧。放低我哋個驕傲個論斷個心去，謙卑自己，苦就卑微嘅人，跪低嚟拉嗰啲冇你行得咁高、爬得咁高嘅人，拉佢哋上嚟，而唔係喺高高在上喺上面話行快啲啦，你哋行快啲啦，點解唔行快啲㗎？我叫你攞嗰個梯你都唔攞，你偏偏要咁樣自己行，快啲啦，快啲啦，冇阻住我。
而唔係高高在上嘅喺度叫人哋點啊？係踎低拉佢哋上嚟，俯就邊。所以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你同我喺你禱告之前謙卑自己。神話謙卑自己，信主越耐嘅人越要小心自以為義。信主越耐嘅人應該越謙卑自己，越能夠俯就卑微嘅人。喺教會侍奉嘅人，有好多侍奉嘅人要小心自以為義，看不起嗰啲唔侍奉嘅人。常常禱告嘅人要自以為義，睇唔起嗰啲不禱告嘅人。雅各書4章6節，聖經咁講，佢話：上帝抵擋驕傲的人，但賜恩給謙卑的人。佢抵擋驕傲嘅人，賜恩俾嗰啲謙卑嘅人。所以我哋時時刻刻，我哋要省察我哋嘅內心是否係隱藏住嗰啲驕傲，而阻擋咗我哋嘅禱告。省察我哋嘅心係咪帶住驕傲嚟禱告，而阻擋咗我哋嘅禱告達唔到神，我哋都唔知道。然後神話：尋求我的面，轉離他們的惡行。尋求我的面，好多時候當我哋禱告嘅時候，我哋只在乎把我哋所有嘅需要話俾神聽。一嚟到神面前就話：神啊，我要呢樣嗰樣嗰樣，幫我幫我幫我。我哋只在乎神有冇聽到我哋嘅禱告，有冇回應我哋嘅禱告。我哋不在乎尋求神的面。好多時候我哋不在乎尋求神的面，我哋唔在乎神係點樣嘅，佢嘅心意係點樣嘅。我哋只係在乎自己。神啊，點解我個禱告你未聽㗎？神啊，點解你唔聽呢樣？神啊，點解我孩子係咁嘅？神啊，尋日點解？幾時？點解？仲有冇？幾多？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問呢樣嘢，我哋唔在乎神嘅心意，佢係點嘅？因為我哋冇時間啊！我哋話：神啊，我冇時間嚟浪費，係咪啊？神啊，我冇時間啊！我只係得5分鐘啫。我哋話：神啊，我只係得10分鐘俾你啫。所以我好珍惜呢10分鐘。一嚟到我面前嘅時候，好重要嘅，將我所有嘅最重要嘅嘢，我個需要交晒俾你。神啊，我只係得10分鐘，我冇時間同你傾偈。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咁啊，在乎自己，我哋根本不在乎神，我哋只係向神攞啊！我哋好似你問下弟兄姊妹，呢個你嘅孩子如果每次向你伸手攞錢嘅時候，你會點諗佢？舊年聖誕嘅時候，我孩子買咗呢本書俾我同師母啊，佢話 My Dad's Testimony， 師母嗰就 My Mom's Testimony， 即係我爸爸嘅件。入邊有好多個問題，即係我要填嘅，我填晒之後要俾翻佢哋嘅，即係話你係點樣對你嘅生命中係點樣去信主㗎？你點樣去跟隨神㗎？點樣乜嘢？有好多個問題我要填晒。你個禱告係點㗎？我要填晒之後要俾翻我個孩子嘅。點解佢要咁做咧？因為佢話我想認識我個爸爸。佢話我想認識，我要知道我爸爸係點樣跟隨神，我要知道我爸爸係一個點樣嘅人。所以話花時間咧。好慚愧，我哋未有時間去寫。但係弟兄姊妹，佢話我收到呢本書嘅時候，我好開心，因為點解？我個孩子唔係話爸爸，我要呢樣嘢，我要嗰樣嘢。佢話我想認識你，話俾我聽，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呢個就係尋求我的面啦。神話我想你哋認識我，父神啊，你係一個點樣嘅神？你嘅心意係乜嘢？話俾我聽，我想認識你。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咁做咧？平時我哋不在乎啊，我哋只係伸大個手板向佢攞啫。所以呢個時候，縱使我孩子係大個咗，我個仔女大個咗，但係隨時佢哋有需要嘅時候，唔需要我係唔會，我係隨時隨地嘅幫助佢哋。我哋屋企所有嘅東西都係佢哋嘅，佢哋隨時可以攞張卡碌，我哋張卡碌完之後咧，先話俾我哋聽嘅。就算佢攞張卡錄完好大嘅，之後話俾我哋聽嘅時候，我哋都唔會話：哎呀，點解你咁？我哋唔會，因為佢哋得着我哋嘅心，去得着我哋嘅心，所以佢哋點樣去使用我哋屋企嗰張卡，我哋係唔會在乎嘅，因為佢話喺個生活當中話：爸爸，我想先認識你啊，我想知道啊，因為佢話我想知道你，我想弟兄姊妹。你有冇咁樣去同你個父親、你個父神咁樣去禱告呢？每一次當你嚟到神嘅面前，你係點樣去禱告嘅呢？係咪只係伸大手板去攞嘅呢？
反省翻下我哋自己。我孩子呢個禮拜去翻嚟10日，佢本來係跟佢個牧師嚟到喺 Santa Clara 嗰度 Silicon Valley 嗰度有個服侍，之後咧佢哋就要翻去噶啦。但係佢話，既然翻到嚟啦，佢特登同佢個牧師講話，允許去 work from home 喺屋企，即係咧喺呢度做工有10日嘅時間。點解咧？係咪係話我掛住屋企，我好想翻嚟，我好想翻到呢個家裏邊。所以佢話，佢同佢牧師講話，俾我去 work from home 呢10日，因為佢個心話，我掛住，我喜歡呢個家，我心喺呢個家裏邊。所以我只係話，對唔住弟兄姊妹，呢個禮拜我啲時間要俾我個孩子，因為我想花時間同佢哋喺埋一齊。弟兄姊妹，你睇唔睇到？當你得着你父親嘅心嘅時候，你嘅父親係特別喜悅你㗎。點解我會咁講？因為我哋係照住神嘅形象嚟做㗎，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係會表現出神嘅形象。神係點樣做事，我哋做父母嘅好多時候都係咁樣㗎。我哋係會反映神嘅形象㗎。所以神嘅心意就係話：孩子，你嚟尋求我的面吧，尋求神的面吧。大衛係一個合神心意嘅人。睇節目你睇唔睇到？大衛唔係話你睇下我幾好，我1/10奉獻，我做呢樣做嗰樣，好似法利賽人咁樣。大衛生命中犯咗幾多個罪？係咪？大衛個罪包括奸淫，包括殺人老公。但神話我饒恕你，我饒恕你，因為大衛得着神嘅心意。當大衛犯罪嗰時候，神唔係話哦冇除你唔悔改都饒恕你，神唔係咁嘅神。當大衛悔改嘅時候，當神藉着先知拿單一話俾佢聽嘅時候，佢心係柔軟嘅，佢即刻話：主啊，饒恕我啊！佢即刻悔改，而且呢個悔改唔係只係話神啊對唔住咁簡單。佢個禱告，你留意下大衛個禱告係乜嘢？即係你會留意，當你去留意大衛嘅生命嘅時候，你好好嘅睇大衛嘅生命嘅時候，你會學到好多點解神會喜悅佢嘅東西。因為大衛當佢悔改嘅時候，佢唔係只係講神啊饒恕我禁食咁簡單。佢個禱告其中一句説話話：不要將你的靈乜嘢啊離開我。大衛話：我知道啊，我犯咗罪啦，我同你隔絕啦。但係主啊，唔好將你嘅靈離開我啊，因為我唔想同你隔絕啊。大衛嘅心意係話：我要同神保持一個親密嘅關係。所以縱使大衛犯咗罪啦，但係神話我喜悅你，因為你嘅心永遠都係向着我嘅。你有一個悔改嘅心，你有一個親近我嘅心。你隨時隨地都係話：主啊，我唔你攞走我其他所有東西都可以，但係千萬唔好將你嘅靈離開我。大衛看重佢同神嘅關係多過其他嘅東西。因為大衛係一個尋求神面嘅人，所以神話佢係得我心意嘅。神特別喜悅大衛就係呢個原因。今日我哋有幾多弟兄姊妹只係留意我唔可以做呢樣嘢，我唔可以做嗰樣嘢，我唔得做呢樣，唔得做嗰樣，唔得做嗰樣，保持我睇下你睇下我做得幾好，我乜都唔做啊，唔似佢。但係我哋嘅喺心裏邊，你有冇話神啊？我更加想認識你，我想親近你，我想知道你係誰。所以神唔係話睇你做咗幾多嘢啊，神係話你嘅心係咪嚟尋求我的面呢？弟兄姊妹，所以詩篇37篇4節係話：你要以耶和華為樂，他就把你心裏所求的賜給你。你要以耶和華為樂啊！你要喜悅喺神個家中裏邊啊！你要喜悅讀神個話語，你要喜悅禱告嘅時候同神親近嘅時間，你要喜悅喺敬拜當中嘅時候，你向佢表達你嘅心意。所以弟兄姊妹，敬拜嘅時候唔係你只係企喺度唱詩。有時我諗神會唔會喺敬拜當中嘅時候，佢同你講話：哎呀，你都係唔好喺度啦，係咪？因為你企喺度嘅時候，人人都喺度舉手嘅時候，你喺度木喺度，又睇下手錶，又做下呢樣嘢，拗下頭，又做乜嘢？你話神係點睇你嘅咧？如果係咁嘅時候，喜悅神嘅時候話：神啊，我向你表達我個心意。你睇下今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基督徒睇唔起嗰啲世界上面嘅人，我哋話你班屬世嘅人啊，落地獄嘅，你唔認識神，唔似我認識神。
你睇下我幾認識神，我同神有個關係。我哋基督徒標準答案，我同神，我哋唔係你啲宗教去拜呢樣拜嗰樣，我哋基督教係同神個關係幾好，係咪？大家唱詩歌嘅時候，一讀經嘅時候，哎呀，我讀經嘅時候我就瞓覺㗎啦，係咪？你返祈禱會啦，哎呀，我冇時間啊，咁你自己喺屋企祈禱啦，哎呀，我好忙㗎。呢啲係關係嗎？你真係愛神？你真係愛神？你嚟到你個女朋友、男朋友面前，你會咁樣又出街啊？又去街啊？你係咪咁嘅咧？弟兄姊妹睇唔睇到啊？啲世界嘅人，當佢哋喺佢嘅偶像面前嘅時候，喺 Taylor Swift 個演唱會裏邊嘅時候，花幾多個價錢、幾千蚊嘅價錢，為咗就係要站喺台前，同佢保持最近嘅距離。你跳我又跳，我舉起個手。好多時候基督徒話：我係基督徒唔舉手㗎，我咩？我唔習慣㗎。但係世界上嗰啲人睇住佢哋偶像嘅時候，個個都舉住手。點解？因為我想摸到你啊！因為你係我個偶像，我個心迷住 Taylor Swift， 我心為佢而瘋狂，所以我要去到邊我跟到邊。佢喺嗰度開演唱會，我花足幾大嘅價錢，我都去買飛去睇佢，而家買最前面嘅飛。你叫我比你叫得更加大聲，因為我心係屬於佢嘅。而我哋話：主啊，我愛你；主啊，我心屬於你。即係我哋所唱嘅：我心屬於你。但係我哋話：牧師又講到太長啦，又要祈禱，又要咩？好忙啊！牧師，我等住時間要走㗎啦。睇唔睇到個分別？我哋係咪真係愛神咧？我哋係咪真係以耶和華為樂咧？或者我哋只係講我以前拜觀音菩薩，但係而家我揾到個比觀音菩薩更加靚嘅，叫做耶穌。所以咧，我而家係拜佢唔拜你啦，因為佢比你勁，我拜佢啦。你係咪仲係帶住一個拜觀音菩薩嘅心嚟跟隨呢個神咧？呢個就係宗教啦，宗教唔能夠使到你得救。我哋係跟隨主耶穌，耶穌話：來跟隨我。所以我哋以耶和華為樂，弟兄姊妹，你真係愛神？弟兄姊妹，反映下自己嘅心，打開我哋嘅心吧。你話牧師啊，我冇時間啊，我冇時間，我冇做咧。如果我同你講，我有100萬係俾你嘅，但係咧你每朝早咧要從聽日開始有1個禮拜嘅時間，你5點鐘一定要起身，幫我讀晒呢篇作文去。每天都要起身 ，OK？ 4點鐘就要起身啦 ，OK？ 4點鐘讀到5點鐘，我每一天都會寫一篇作文俾你，你要同我讀，而且要背熟去。1個禮拜之後俾你100萬，邊個會參加？你唔會咁爽，我都要啊！我幾眼瞓，我都要校住個鬧鐘。你叫我老婆話一定要潑水潑醒我 ，OK？ 我一定要呢個禮拜捱咗呢個禮拜我就100萬啦。點解？因為嗰100萬係我心中所100萬，如果我俾你1000萬啊，好唔好？係咪啊？因為我為咗呢個係咪睇唔睇到啊？因為嗰樣嘢喐到你個心之後，你就會有行動啦。嗰樣嘢喐到你個心之後，你就會行動。好多時候我哋冇行動，我哋譬如因為嗰樣嘢仲未喐到我個心，嗰樣嘢仲未喐到我個心，未喐到我個心，所以我唔會有行動。Elon Musk 如果依家話我俾100股 SpaceX 嘅股份你依家即刻放低呢個講座，叫 Mary 嚟代替我講道。你依家即刻飛嚟我屋企 ，OK？ 我馬上話對唔住，睇呢次會唔好意思 ，OK？ 我會向神會講 Mary， 你幫我講道 ，OK？ 我依家要見 Elon Musk，因為佢要簽字俾我100股 SpaceX。點解？因為嗰樣嘢喐到我個心啊！所以我會放下一切，幾大都去攞咗佢先啊！睇唔睇到弟兄姊妹？今日神喐唔喐到你同我個心咧？喐唔喐到你同我？所以唔好話，哎呀，牧師啊，我唔係咁噶，我唔係咁嘅人嚟噶，我有好多習慣過，好多咩噶，唔係。係因為可能神仲未觸摸到你嘅心，你嘅心仲未俾佢喐到嘅啫，你未俾佢喐到嘅啫。所以你要以耶和華喜樂，他就把心裏所求的都賜俾你啦。你喜悅神嘅時候，神都喜悅你啊。所以弟兄姊妹，尋求神嘅面唔係只係星期日，係每一日每時每刻嘅。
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尋求我的面，之後仲要乜嘢？轉離他們的惡行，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他們的罪，醫治他們的地。我必睜眼看，側耳聽在此處所獻的禱告。轉離我們的惡行，轉離我哋個惡行。羅馬書8章39節話：沒有任何事情可以，我哋先講轉離我哋個惡行。弟兄姊妹，我哋有冇轉離我哋個惡行呢？你今日有冇察驗過你自己生命當中仲有冇什麼東西係神不喜悅嘅呢？上個禮拜我哋講，當以賽亞一見到耶和華之後，一見到神嘅面之後，以賽亞以為自己好好啦，好蒙神喜悅啦，但係一見到神之後，佢先發覺原來我把口係不潔淨嘅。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有冇喺神面前話：神啊，你光照我個心，睇下我裏邊仲有冇什麼東西惡沒有？大衛就係咁啦，神啊，求你監察我，看在我裏邊有什麼惡沒有？喺詩篇裏面所講嘅。點解大衛會咁得神喜悅？因為佢個禱告就係咁啦，神啊，求你看察我，看在我裏邊有什麼惡沒有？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為別人個惡嚟禱告，為佢哋抬禱之前，讓我哋先為自己個惡嚟禱告先為自己個惡嚟禱告，然後先至為別人個惡嚟去為佢哋代禱。所以羅馬書話：沒有任何事物可以令我哋同神個愛隔絕，但係呢個係冇錯嘅。沒有任何事情，保羅話可以令我哋以神個愛隔絕。今日無論係沒有什麼東西令到神係唔會愛你嘅，神係永遠愛你。甚至縱使你係活喺罪惡當中，神仍然愛你。你活喺罪惡當中，神仍然愛你，但係你個罪卻係能夠使到我哋同神個祝福隔絕。明唔明白？沒有什麼東西可以令到我哋與神個愛隔絕，因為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愛他的人不至滅亡，反得永生。所以縱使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就係為咗你同我個罪而上十字架嘅，所以縱使你依家活喺嘅罪惡當中嘅時候，神仍然愛你，佢仍然希望你要得救、悔改、回轉。但係因為我哋個罪個緣故，令到神個祝福冇辦法臨到我哋嘅身上。神愛你，但係個祝福冇辦法臨到你嘅身上，因為人非聖潔，不能見神嘅面。神仍然愛你，但係祝福未臨到你嘅身上邊。所以弟兄姊妹，罪唔能夠令到我哋同神個愛隔絕，但係卻會令到神個祝福冇辦法臨到我哋嘅生命當中。詩篇66篇18節咁樣講：倘若我心中藏匿罪惡，主必不垂聽我的呼求。所以如果我哋心裏邊有罪、有奸詐、有不神喜悅嘅東西嘅時候，縱使我哋點樣去禱告，神都唔會聽我哋嘅禱告，係因為唔係神唔愛我哋，神非常愛我哋，但係我哋嘅罪令到我哋嘅禱告達唔到神嗰度。所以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禱告尋求我的面，轉離他們的惡行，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他們的罪，醫治他們的地。我必睜眼看，側耳聽在此處的禱告。多少時候我哋對呢個經文誤解咗啦？我哋好多時候只係喺禱告嘅時候，我哋先攞出嚟引用。係咪啊？我哋禱告嘅時候，禱告到一半嘅時候，我哋話：神啊，因為呢個係你所講嘅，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我哋會攞呢段經文攞出嚟喺禱告當中引用喺我哋嘅禱告當中。別人聽到嘅時候會覺得：哇，好屬靈啊！能夠引用呢個經文一字不漏嘅背得咁熟。弟兄姊妹，呢個經文唔係俾我哋喺禱告當中攞出嚟引用。If my people who are called by my name will humble，唔係咁樣俾我哋咁樣攞嚟禱告嘅時候攞出嚟引用嘅。弟兄姊妹，呢個經文係俾我哋
運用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嘅。呢個經文唔係喺我哋想要復興嘅時候先至引用呢個經文嘅，唔係喺復興聚會嘅時候引用呢個經文，喺成個 stadium 裏邊帶住4-5萬人嘅時候，哇！我哋一個講員喺台上面，大家我哋一齊嚟禱告，若這稱為我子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自己，我哋一齊嚟讀，唔係咁樣，我哋一齊代表美國嚟禱告，唔係咁樣嚟做嘅，弟兄姊妹。而係話喺呢個 stadium 裏邊，千萬個人，你同我每一個人都要謙卑自己，禱告尋求神嘅面，轉離自己的惡行，唔係俾我哋攞嚟引用禱告嚟用嘅，係一個神嘅吩咐叫我哋要做嘅。因為你同我已經信咗主啦，你係稱為主嘅名下啦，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會發覺，點解我引用呢個經文之後，喺成個復興聚會，大家都可以熱血沸騰嘅時候，阿們阿們之後，為復興嚟禱告，引用呢個經文，引用完又引用完，點解過去之後乜事都冇發生嘅？係咪啊？有幾多個復興聚會我哋參加過嘅？引用呢個經文神啊復興我哋啊，弱者稱為我名下的子民，神啊，我哋為咗呢個國家，我哋一齊嚟謙卑禱告。點解完咗之後乜事都冇發生嘅咧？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經，唔係一個念經嚟嘅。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每一個在場嘅人，每一個人，每一個基督徒，你同我都要如此行，如此行。唔係如此禱告，係如此行啊！呢個係我哋應有嘅生命嚟嘅。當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咁做嘅時候，復興就會臨到嚟，神就會聽我哋嘅禱告。呢個係一個每一日應該要做嘅事情，係一個生活嘅形態，係一個 lifestyle 嚟㗎，係一個生活嘅方式嚟㗎。即係我時刻保持住一個謙卑嘅心，隨時隨地禱告。冇時間跪落嚟禱告嘅時候，我可以喺心裏邊禱告所以保羅話，就可以隨時隨地都多方面嘅禱告我哋可以係不斷嘅，係一個生命嘅，係不斷嘅認罪悔改，省察自己唔好活喺罪當中嘅。謙卑自己係一個生命，係一個每一日都去做嘅嘢。禱告係每時每刻嘅，尋求神嘅面係從心裏邊發出嘅。而轉離惡行係一個全新嘅生命，係一個全新嘅生命當我哋個生命係謙卑自己、禱告、尋求神嘅面，轉離他們的惡行嘅時候，呢個時候神嘅同在就會臨到我哋嘅生命當中。當神嘅同在臨到嘅時候，就好似當門徒跟隨住耶穌嘅身邊嘅時候，無論佢哋去到邊度，耶穌都喺你身旁嘅時候，咁樣佢哋有缺乏嘅時候，耶穌就會供應5餅2魚。佢哋遇到困難嘅時候、風浪嘅時候，耶穌就會為佢哋斥責呢個風浪，因為耶穌喺佢哋嘅身邊。而當我哋係咁做嘅時候，謙卑自己、禱告、尋求神嘅面、轉離惡行嘅時候，呢個時候我哋嘅生命就能夠吸引聖靈與我們同在。當聖靈與我哋同在嘅時候，我哋嘅生命就唔需要害怕。我哋有冇缺乏？我哋有冇需要？我哋又唔需要害怕。我哋就能夠喺敵人面前都不需要害怕，因為我哋就知道有神與我們同在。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知道，當我哋禱告嘅時候，神一定會聽。就好似當彼得同約翰佢哋喺船上邊遇到風浪嘅時候，佢哋走到船後邊，佢哋話：主啊，我哋死啦！主耶穌一瞓醒，擘下眼睛，斥責風浪，風浪就停啦。當有神喺你身邊嘅時候，你就會肯定你嘅禱告，神一定會聽。Amen， Amen， Amen， 哈利路亞。讓我哋嘅生命係吸引聖靈嘅，讓聖靈話：呢個人嘅生命吸引我，我要與佢同在。呢個人嘅生命吸引我，我要去到佢身邊，跟住喺一齊。弟兄姊妹，聖經講，當我哋信咗主之後，聖靈就住喺我哋心裏邊，啱唔啱？啱，非常之真實。但係同樣嘅都有好多時候，我哋令到聖靈嘅擔憂，令到聖靈離開咗我哋都唔知道。因為好多時候聖經話唔好忽略聖靈個感動，但係好多時候
我哋就係咁樣我哋係啊，我哋以為聖靈喺我哋心中啦，我一定會喺我，所以咧我就永遠都有聖靈同在噶啦。但係聖經話人非聖潔不能見主的面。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嘅罪嘅緣故，令到聖靈從我哋嘅生命當中離開咗。因為神係聖潔㗎，佢唔可以住喺一啲不潔淨嘅器皿當中㗎。所以讓我哋嘅生命係蒙神喜悅嘅，讓聖靈話：我喜歡呢個殿，我喜歡嗰個殿，我喜歡嗰個，我願意跟住佢一齊去。Amen，一齊嚟起身回應神吧。